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好 interesting 啦，每個禮拜都好 interesting 嘅。今個禮拜咧就係講一個女士啦，佢就係 Serbia 嘅公民啦。咁佢有一個加拿大公民咧就去visit Serbia，咁就忽然間病得好緊要，咁呢個女士就照顧佢，繼而咧佢哋兩個就同居。咁呢男士就病得好緊要，翻唔到加拿大啦。咁佢結咗婚嘅，佢個有仔女添。佢個太太咧就已經識咗另一個男人噶啦。咁呢個女士就跟呢個男士就翻加拿大。咁佢2018年咧 as a tourist 一留喺加拿大。咁佢就申請呢個common law spousal application，不過要呢個 humanitarian 人道立場嘅考慮嘅，因為呢個男士係冇離婚，因為佢哋傳統嘅關係離唔到婚。咁但係佢哋又同居喎，咁佢病嘅時候又好照顧佢喎，其實佢哋淨係 common law 嚟嘅，咁樣係要移民官咧就根據移民法律 section 25咧係批准用呢個 H&C 嘅考慮去批准佢嘅 PR 嘅，咁 IRCC officer 就 refuse 咗 application， 咁樣咧就係佢就申請司法覆核嘅，咁樣咁法官就批咗司法覆核嘅，點解咧？Nicole請教下你啊。So 其實呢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批嘅原因就係因為個法官話個 officer 咧係冇考慮到某啲嘢，即係個申請人遞紙申請嗰陣時，佢俾好多證據個 officer 噶嘛，咁佢就話個 officer refuse 嗰陣時咧就冇考慮到有啲好 important 嘅嘢係喺佢嘅證據入邊嗰度。第一就係個 officer 冇講到點解呢一個申請人嘅唔可以講老公啦，佢個 partner 啦，佢點解佢個 partner 係唔可以即係唔可以同佢結婚，同埋點解佢係冇得離婚？呢個好緊要，因為如果唔係呢一樣嘢嘅話，佢根本上唔使申請人道啦，佢就可以直接申請 sponsorship 啊嘛。咁個 officer 冇去engage with 呢一樣嘢咧，係唔得嘅。咁第二就係個 officer 就話嗱，我知道你之前係病咗，所以點解即係你照顧佢，咁你哋個即係所以你哋就關係好咁樣。但係個 officer 就話但係佢而家好返咯噃。佢而家好翻啦噃，咁即係個法官就話係，但係佢而家好翻，但係個重點唔喺呢度啊嘛，個重點就係話佢係因為嗰一次重病而即係有呢一個咁嘅經歷，所以點解佢哋兩個個關係咁好啊嘛，即係有一個基礎啊，for 佢哋個 relationship，right？咁所以就話個 officer 就冇考慮到呢一樣嘢，個 officer 就冇同情心，應該話，即係其實成個 judgment 咧，個法官咧就係話個 officer 咧係冇同情心嘅，係冇即係睇到某一啲咁嘅證據，啲證據亦都係好重要嘅，咁啊，所以佢就批咗啦。明白，OK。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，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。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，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